哦，我咧係做燒玻璃，即係霓虹燈，係咪叫霓虹燈？係。霓虹燈，即係要嗰個玻璃咧要燒咧，燒咗又要咬咧，咬咗之後又要吹咧，係幾考功夫下。邊一 part 考功夫啊？燒吹都好啊，都好考功夫嘅。燒啊、咬啊、吹啊，都係非常之考功夫嘅。你唔好咁樣啦，我哋好正經咁樣講緊。我好正經人嚟啊！其實我好中意嗰個燕步喎。燕步係咪叫燕步啊？定係你中意我啊？吓？唔係，我唔中意。唔係因為我中意藍燕，唔知係藍燕。我幾中意佢嗰個。係。專係藍。你識唔中意燒咬吹？下次先。6強啦，之後會進到7強啦。輸多。你錄咗未㗎？錄咗㗎啦。有啦。未啊，未。仲未錄晒。未錄晒。咁會點樣應付咧？有冇話自己個心態係點啊？而家？買咗啲瀉藥咯，擺咗喺其他參賽者嗰度咯。跟住就行過，見到有邊個行過，伸隻腳出去 kick 佢咁咯。跟住你買瀉藥嚟俾自己食添。唔係，啲搞到全部病晒咁咪得咯。唔係，真係我覺得都係。我覺得每位參賽者大概都係做翻好自己本分，即係將自己攞到嘅歌用最好嘅方式去呈現俾大家，其實就已經好足夠啊！我覺得。咁你哋係咪真係都係睇 TVB 長大咁？係啊，絕對係啊，真係㗎。係啊，洗冤錄嗰啲咁。真情啊，真情。一個人係好中意啊！話你兩個如果合作都好大反差喎。可以試下。係可以嘅，做唔做到？做咩咁望住我？厭咩做咩？影相咧，有冇話想同邊個合作？佢想同你合作啫，你未必想噶嘛。係咯，可以嘅，我人好啲啦，咁咩嚟嘅？即係邊個嚟想？唔係，我知你想同邊個合作嘅。周志康咯，周志康咯，係。點解咧？點解啊？因為佢係我哋中四最靚仔嘅 top one。哦。